いくのはスカル、ワング、エターナル、変身仮面ライドコンプリート。ご唱和ください。我の名を。你有乜多啊？講笑啫。嘿，我係阿樂，我阿 Sam 係我啱啊。係啦，今日咧就嚟拍我哋嗰個 YouTube 合第一集作，嘅下半部，係啦，算係我哋自己剪片嘅 channel 嘅第二集啦。咁咧我哋今日人數就少咗好多嘅，咁人數少咗好多咧嘅情況下，我哋都會照大家俾大家睇下有啲咩人嘅。嗱，我哋就令後面睇下有個先朋。友入咗鏡。後面大家可以入鏡睇下喎，say 個 hi 咧，喂幾位？係呢邊啊？喂呢邊啊四嗨？say 個 hi 咧。係啊，嗱我哋呢度仲有一個啊，嗱呢度。有個替身演員啦，類似。係啦，雖然影得蒙啊，不過唔錯嘅。係啦，咁咧我哋今日就應該會短少少嘅，係啦。咁差唔多到精華嗰陣時，一係或者啲散 shot 嗰陣時再同大家講啦。係啦，大家都可以見到啦。咁佢哋背台詞之餘啦，咁有啲都有啲消閒咁樣嘅。咁你見到有個演員咧，就睇下啲劇本咁樣啦，究竟係OK 啊，定係點樣嘅？不過正確嚟講咧，雖然我哋都冇乜點記個台詞咁樣嘅，但係都可以盡量都講大嘅位置咁樣去表達翻成個劇情究竟係點樣咁樣嘅。係啦，咁後面嗰啲都 stand by 緊啦，因為呢個位置咧都算係講緊關於台詞嘅東東嚟㗎嘛，未去到打鬥部分啦。如果去打鬥嘅部分嗰陣時咧，就盡量我哋會盡量攝鏡，因為即係盡量都影啲精華俾大家睇啦。但係因為打鬥嘅場景咧，我哋3個人都會上場嘅，咁如果要幫手影嘅話咧，就可能要拜託下佢哋咁樣嘅。都仲係攞緊對白戲嘅。我唔知點解我噏到嗰個。係咪好熱啊？係啊，熱到極致。我仲喺度等緊佢喺度開緊台。呢個風扇。係啊。保溫。幾多度？哇，好舒服啊！真係會斷氣啊！咁樣再背落去。係。咁樣。對白好多。我哋已經 encore 咗至少3次以上，真係。正常背唔到對白。係啊，但係我哋只係背緊10零字嘅台詞。係啊。我哋如果背得到嘅，再繼續俾大家睇。好，呢幕 cut 先。OK。Soon after。都係已經有對嘅。咁我而家應該點做？準備新牌，咁又係都有道理。咁我哋而家應該點做？跟住佢嘅台詞啦，係咪啊？係啊，我哋而家應該要諗下啲對策。因為到時你手在呢度嘅，你隻手在呢度嘅，係啊。跟住可能就慢慢放鬆，你放低隻手先，跟住就話跟住話都係陰天，但係都係好。多數係咪做屎啊？應該都係好熱嘅，雖然都係陰天啦。我哋而家要諗下啲對策。頭先嗰幕咧就係我哋途中某啲劇情啦，咁咧真係 encore 咗好幾次嘅，因為真係背台詞真係唔容易啦，係咪？係㗎都，因為有啲人記台詞嘅位可能會比較唔太擅長啦，可能對於要記嘅位置咧，可能會多少少啊。如果記憶力好嘅，或者你對於嗰個
位置咧可能會熟嘅話咧，你會可能會即係唔使記台詞都好啦，即係即場講少少嘢都會做到一個相同嘅效果咁樣咯，類似。咁咧我哋之後下一步咧，其實就係講到長太郎啊、飛利浦啊，佢哋嗰啲出嚟之後，我哋再講一堆嘢，遇到個敵人，再次遇到個敵人嘅情況下再打嘅。咁等陣，因為而家阿 Sam 就去咗廁所，要啲時間。咁樣嘅話咧，係啦，等陣就開始嗰陣時，再叫個朋友幫我哋揸住部機俾大家睇下啦。我哋會係4人打一個嘅，個劇情係講到好勁嘅，係啦。咁等陣再講啦。好啊，繼續見。Meanwhile，佢望嗰個角度有一次望緊自己把劍。我諗下我終於明咩？佢都咁樣我終於明點解啲人咧嗰啲拍戲嗰啲咧要揞住啊，因為咧真係咧會咩？揞住會有啲反應咧，即係自然揞住咁樣，即係反應？有隻蟻喺你身上喎。邊度啊？有件飛啊！蟻俠咯 Ant-Man 啊， ，Ant-Man，死咗啦，哇，碾死咗啦好慘啊！呢啲好殘忍啊，certify 咗啦。係啊。唔緊要，問下兩位大人物到底有啲咩？有啲咩感想？哇！頭先落過雨嚟，所以算係中場休息咁樣啦。但係希望唔好再落雨，即係好討厭。濕晒啦已經，未拍已經濕晒啦。冇錯，即係直接咁樣。後面嗰個仲有一散劍，哎呀，後面嗰長太郎你有咩個感受啊？長太郎拍完嘢傻咗啦已經。跟住呢個已經係徹底傻咗。係啦，就係啊。會而家咧就錯過咗一個好正嘅場面嚟啦！NG 我又要 NG 喎，呢個好正啊！嗱，大家睇清楚啊！ OK，準備 stand by。呢個就係我哋長太郎嘅重點畫面。 2, 1。會。咦？我特效咧？嚇！傻仔啊！我嚟㗎！正啊呢個！好啊，之後到飛利浦啊！呢度飛利浦哥就瞓喺度嘅。 2, 1, action。會係咁樣嘅。會正啊呢個！好啊，等陣到我咧又俾小丑嘢大家睇啊！唔好褪太後啊！褪頭，唔好褪太後。另一邊，避開嘅。跟住，準備啊！3、2、1。我係咪要放埋？哇係啦，哇咁快咧就夜晚啦，咁咧大家都辛苦晒咁多位啦，大家嚟，咁啊係啦，我經過咁多輪嘅花絮嘢咧，相信應該都算精彩嘅，可以話係。我哋今次嗰啲咧就唔算話好精彩，應該冇上次咁精彩，因為我哋今次係主力。真係落場咧，搞到就冇乜時間自己親自落場拍片啦。咁其實咧，我哋今次就拍完去第二個地方嗰陣時拍完咧，跟住之後咧，我哋又嚟翻D2 嗰度咧，就再拍翻前面嗰啲有問題嘅嘢，搞到兩頭走啦。咁今次就有埋 Alpha 或者同埋阿 Sam 一齊上場，你哋覺得親自上場有咩感受啊？幾好啊，同埋好熱咯。啊，咁的確未開始已經濕晒啦個頭。咁冇計啦，一嚟中間過程當中係有啲熱嘅，咁今晚其實嘅天色雖然唔係話好靚啦，但係起碼涼爽先啦。雖然晏晝咧就落咗一場雨，係啊，雖然唔算好咩好大啦，係起碼降咗溫先啦，即係起碼。咁過雲雨嗰啲咯。係啊，咁對我嚟講咧，就開頭上場就應該同平時一樣咁樣啦，又或者點解可能你
因為可能我上場點解好似好輕鬆啊，或者做到啲咁自然嘅動作咧？因為之前咧我有參加過一啲類似朗誦比賽嘅東東啦，咁對於上台嘅位置咧，可能就壓力冇咁大啦，變相就有時一做咧就做嗰下啦，就好流暢咁樣嘅。咁基本上咧可能上場嗰日咧，開頭係有少少緊張嘅，但係因為興奮嘅程度咧係比起緊張度可能大少少啦，所以令到我做起上嚟嘅動作咧，可能就冇咁尷啊，或者冇咁激咁樣咯。哦，都明嘅。咁最緊要感受係阿 Sam，你係點睇今日？今日成個過程都好有趣咯。係啊。OK，明白。同埋我哋今次咧，由6-7個人左右啦。今日都而家呢個時間咧，天黑咧，都剩翻夾埋我哋幾多？5個人㗎啦，係啦。常出現嘅有一個喺度嘅，係啦，喺我哋後面出現經過咗啦。電視人係4個蟹，耶！係啦，跟住之後仲有個後幕幫手喺度嘅。係啦。出唔出樣㗎？唔出樣，係啦，齋講啦咁樣嘅，係啦，因為頭先都有好多唔出樣㗎啦。係啊。用聲代表出場啦。係啦。佢太攰啦，佢唔出場。都明嘅，好。咁咧，我哋就會今集嘅下半 part 嘅第一集已經順利拍完啦。係啊，但係都內容都七七八八㗎啦。咁我哋條片都差唔多都結束啦。如果想睇更多呢啲影片嘅話，就俾個留言，俾個 like 啦。係啦，佢仲有打開小鈴鐺啦，咁就可以知道我哋嘅影片狀況㗎啦。咁我哋除咗拍呢啲 vlog 之外咧，我哋平時都會拍一啲開箱片嘅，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咁樣啦。好，拜拜。ciao。我想講我錄緊頭先嗰個。